即係如果做唔到，我哋自己搵人做啦，即係唔可以再繼續咁樣落去，因為我已經忍咗幾個禮拜噶啦，係嘛？做唔到唔好做啦，啱唔啱啊？係一個政府同埋一個organisation 咧係唔同嘅。organisation 咧，你一定要排除咗啲人，邊啲人咧就係乜嘢都不滿嘅人。呢啲人咧就叫做咬群咯，即係有一隻牛或者一馬喺一群牛或者咬，成日咬隔離嗰隻嘅。做唔到唔好做啦，啱唔啱啊？毓民唔好做啦，出嚟自己搞多個台。OK， 咁嗱，我哋咧就即係呢個機會宣佈下啦，我哋有個新嘅平台就叫做 OurTV.HK 啊。我係唔介意啲人自己出去獨立，自己開網台。就即係其實個真正意義係乜嘢？學咁耐諗嘢啲人都唔識諗，就係我資助佢哋。我哋慢慢喺度執下咧，就好似嗰陣時 MyRadio 咁，大家對佢有信心啦嚇，MyRadio 都搞得咁好啦。咁啊，OurTV咧喺未來即係可見嘅將來應該都係有聲有色。係有幾個人就實在太令我失望，我唔想講邊個，即係咁咯。我就明嘅先生要出嚟回應，即係我唔即係。我哋如果係要講錢嘅話，第一件事係你估應該做乜嘢？人王就係 ban 晒所有嘅時事節目，因為呢個就令到我哋少好多廣告啦。呢件第一件事已經係無數嘅廣告商，因為毓民長毛而唔覺得唔能夠落廣告，因為咁係同特區政府作對。即係如果做唔到，我哋自己搵人做啦，即係唔可以再繼續咁樣落去，因為我已經忍咗幾個禮拜噶啦。如果你話 commercialize 嘅第一件事就要 cut 晒所有政治時事節目，即係咁咯。咁 anyway 呢幾日我同幾個人傾過之後，就會有最後答案話俾啲網友聽，我哋會點做？即係有幾個 alternative。第一可以當冇事繼續做落去，第二就或者將 MyRadio 送咗俾人，即係咁樣拆咗 MyRadio 出嚟。邊個要管，我隨時可以俾佢管嘅。如果佢覺得佢有能力嘅話係。咁呢件事咧，亦都係台長負責嘅。台長亦都OurTV嘅台長。但係即係所以話呢個世界唔係讀書就得噶嘛，讀書可以頭腦繼續話好非常混亂噶嘛，有啲人係。即係當然啦，好多人想人網，其實呢一班人即係有好多被趕走嘅人，其實一路都想人網停頓嘅啦。即係呢一個係，我唔會因為做一件嘢令到佢哋開心而做，我唔會做，亦都唔會驚佢哋開心，你明唔明啊？做唔到唔好做啦，啱唔啱啊？我唔撚柒鳩屌你個含撚笨柒個老母嘅生枝甩毛爛就發花柳白族梅族性冷感閪都唔撚柒得嘅。I don't give a shit. Fuck you. 好，你休息一陣。其實我係想即係 MyRadio 有一部分節目同 OurTV 合併，即係話咁就嗰班人如果唔中意嘅就唔需要 under 我嘅 management 咯。